耶穌同你講乜嘢啊？話愛我，佢幾時同你講話愛你啊？瞓緊覺嗰陣時啊，佢用咩話同你講啊？用白話，用廣東話？係啊，但係呢度係英國喎，唔係應該講英文咩？耶穌，耶穌誒，耶穌係萬能嘅，啊，你又知喎，嗯所以咩話都識得講。嗯咁你真係信咗耶穌喎，我睇得出。嗯係啊，你知唔知你真係信咗㗎？嗯你知唔知你啊唔使驚死啊？因為咧耶穌喺天堂咧會等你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三個都信晒耶穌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知唔知你以前啊唔想我信耶穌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啦，但係你依家係咪覺得耶穌幾好咧？係啊係咪覺得信耶穌嘅人都幾好咧？係啊，但係你大女未信耶穌啊？佢第日都會信嘅，你點知啊？唔知啊，咁你要同佢祈下禱啦，真係。嗯。咁你見到耶穌係咩樣啊？